味道很濃。我第一次用唔好飲去形容，係沒有毒的，你放心，沒有毒的。呢個好味好多。作為一個其實真係廿幾年土生土長嘅香港人，其實蘭香園咧香港都有名嘅，但係未去到話會特登去山長水遠走去飲嘅。通常可能喺附近居民會飲。未點餐之前咧，我見到有人飲緊咧，咁我梗係訪問下啦。味道很濃，有點咖啡味。大茶，我覺得呢度好似係咖啡味，似鴛鴦我都未試過啦。人哋話好似有啲鴛鴦味，咁我話試係咪真係咁嘅回事啊？嗱，我對奶茶要求真係好高啊，唔好令我失望。一杯奶茶，凍奶茶，30蚊一杯。香港嘅物價唔平㗎，通常奶茶20蚊至20零蚊到啦。香港都好多報道話佢呢度絲襪奶茶，真係用一對着嘅絲襪嗰啲喎，但係當然係新㗎啦，咁樣係攞嚟沖奶茶，咁啊會滑啲嘅。試下佢第一口啊！你想聽真話定假話？我第一次用唔好飲去形容，同呢間71真係冇咩分別，好淡。點解啱啱佢會話有好濃烈嘅味啊？奶味唔好重，個茶味係幾重嘅，但係個奶味唔係好飲得出，亦都唔係特別太滑。呢間71啊，有奶茶，我即刻買俾你睇。一杯凍奶茶，真係攞住呢杯嚟對標。而71 17蚊嘅貨仔，好唔該。好，啱啱七仔呢一杯咧，我遮住咗，俾人哋試下係點啊？有個小姐姐喎，是在這裡買的嗎？哦，你好，我再做一個實驗，就是給你試一下，你剛剛買那個奶茶跟別家，我跟你說，這是什麼奶茶，你可以先試一下，沒有毒的，你放心，沒有毒的，差不多。喂嗱，老友，真係唔係我講，老友啊，我給你看一下咯。7-11都是這個啊，他們打在對面呢，感覺怎麼樣？是不是給人坤啊？哦，俾人坤咗喎。值飲咧，覺得係咪值嘅？咁你等你嚟試下啦。我覺得真係同71冇咩分別啊。蘭芳園嘅奶茶係咪好頂級？絕對唔係啊！加多10幾廿蚊可以打個卡咧，咁又覺得抵喎。呢張卡10幾廿蚊抵唔抵咧？咁啊，交俾你決定啦。最多本地人嚟嘅呢度士丹利街，整個下午茶、凍啡奶茶，真係基本嘅。但係呢啲係好有本土嘅味道，呢啲就嚟失傳㗎啦。嗱，兩杯奶茶就一杯係蘭香園，特登拍俾你哋睇嘅。我平時點解我真係冇飲蘭香園？就係我真係飲開呢間茶檔。呢個好味好多，絲滑好多，重味啲，但係呢一個我真係唔會再飲嘅咧，做30蚊大佬啊！呢度10幾蚊嘅大佬，有時唔使一定睇網上嘅評論嘅，睇下我哋啲本地人教正你啦，每次都好好味，但係咩味？等你哋過嚟試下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